roll 咗。經過2小時嘅折磨之後咧，其實頭1個鐘頭咧，我係瞓着咗覺㗎。我以為咧今次就唔痛啦，咁啊瞓咗覺。但係好啦，瞓醒咗之後咧，而家到最後嘅階段啦，啲皮膚亦都開始腫咗啦，亦都開始最後就係開始上啲白色啊、黃色啊咁樣，就哇！而家就真係幾鬼痛啊！再講一次，今日咧係如何令自己活得更加痛苦之再攞苦離身啊！第4集啦，發生喺澳門有一間鋪頭叫做 Heads，H-E-A-D-Z。呢間鋪頭嘅老闆係 TCH 軒仔。遮埋面做咩啊？哇！我隻腳震晒啊！而家直情係，哇！痛啊！而家痛啊！真係，而家真係痛啊！好，我哋過去睇下佢聞緊啲乜嘢先。等一等。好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又聞翻呢個 Iron Man 嘅 Mark II。而家 Dennis 咧係喺呢個 Mark II 對眼嗰度咧就加啲黃色。喂，係咪黃色痛啊？唔知係咪因為黃色痛？總之痛啦。佢而家係落緊黃色。哦，睇到後面啦。喂 ，hello， 我呢度啊。咁啱嘅，個鏡頭影到過嚟，你嘅。而家好啲，頭先就震到。我諗而家未算係最金，最金應該係一隻個白色嘅圖案係最金。好。但係頭先唔知大家睇唔到我隻腳震晒㗎。睇唔到啊。只係腳震啫。好啦，唔可以再講落去，如果唔係我會大鑊㗎啦。